喐下個人都鬆啲係嘛？鬆咗啦，叫佢轉身開始咁用少少力去打。你哋兩個嘅默契打撚咗4年，輸嗰一球，屌你！定咗台我攞啦，你攞啊！佢平時唔撚跑噶嘛，啲仆街，鬼知佢去跑啊！飛撚咗出去，屌你之後。阿弟好中意一落波就諗住點樣跑。咁唔緊要，下個星期繼續咯。1夠鐘啦咩？但係我梗係我手上邊至少揸住幾個人，我先開始 book 場噶嘛。屌你！我最撚驚我 book 撚咗2個鐘，仆街最後得我自己一個嚟就戇鳩到閪咁啊！正喎。咁都俾你享受到啊？係咯。執波都執得攰嘅大哥啊！哎呀！你都唔得分阿姨都落嘅，一個唔得2個咯。K K 今日唔得喎，第3分。贏1個。冇乜受感，我見佢同自己放中間嗰啲佢都會唔得。都話琴日勞動節出咗7日幾，唔會吧5-1都係6鑊嘅啫，5鑊加鑊啊嘛。咁你咧？好好奇哦。咁你咧？佢有形象㗎嘛，明唔明啊？即係短袖太肥，依家唔夠膽啊！嗱，入邊有半身㗎，就唔得咁摸㗎。入邊嗰件一定係短袖，背心嚟嘅。就係啦，屌！佢都唔着冇袖嘅衫嘅。咩啊？驚我聞到你啲味唔肯俾錢啊！黐線嘅游水都係着住潛水衫㗎。冇可能個波靚波係唔夠氣喎，覺得好似爭少少。係咯，有一風㗎。佢單風啲咯，唔係嘅話，啱啱直接講咗啲啦，就爭啲氣啫。你嗰個氣唔係嗰個氣喎，我睇得出你係演戲嗰氣喎。爭啲氣啫嘛。不過啲衫真係好緊啊！佢應該會底好屈啊，亂掉都入。咪係咯，佢只要轉咗，佢只要出手嘅幾多嘢已經差唔多。佢舉攻，即係一位一定心嚟嘅。係啊，你孭位嘅前提之下，我都要夠佢大力㗎，夠佢大隻，我先有得飛。而家係上邊啊！係要打問一分嘅。你知唔知啊？嗰啲撚著袖衫、撚著背心嗰啲人，通常都好閪大隻嗰啲人。個膊頭咩？個波一輸，唔撚嗰個。我估唔到出邊有3。打啲打嘅波，係咪啊？可能有3波啊，有一波空到半射。有狀態，同埋冇動啊嘛。超哥，你哋係玩到打慣㗎？翻工打？佢哋翻工可以打嘛？係 free 㗎。我一定想踢球，打陣。真係好。可以打幾耐啊？打陣咯，有時冇啊，打陣又出晒車，冇得打啊。咁你出車另計啊嘛？喂，我早齊提高跟，你話咩？但我唔記得咗講咩，但係講冚仔站咯。係話我哋打波啊？哦，我知，你話有個人啊嘛。鬼你講咩啊？我唔記得咗。唔係我哋嗰隊嘅喎。但係冚仔係多站。係啊。唔使驚，佢一定佢唔會話佢㗎，唔係佢嚟嘅，真係唔係。屌人哋都打埋姓咩？我都唔係姓科姓。黐線嘅，打嗰個姓。佢其實佢打咗個名，其實佢打咗個名出嚟㗎。不過我哋知嘅人就睇
睇得出係係啊，知係邊個邊個名咯，係。你見佢啲字全部都係咩站？但係佢嗰啲係咪啊冇嘢㗎。私人生活咯，但係不過就上次都見到你，有啲嚇。我驚見到你，我送我驚我一轉過去嗰邊，我哋送家姐嘅。係邊個轉咗你同係咪叫大哥啊？嗰個係咪大佬，跟住我先知你大佬啊！哦，大佬嗰日咁啱佢經過。你而家翻 CD 係咪新年嗰時啊？你翻 CDM 嗰邊咩？係啊，CDM 對面啊。佢咁啱揸車經過見到。之前唔係話翻橫琴咩？冇啦，轉咗頭啫。朋友嘅咩？點解你大好大咁犀利？係要2年轉一次㗎。點解高龍冇轉？機場係我屌你，幾遠啊都！機場係機場嚟計嘅，機場咧翻咁樣咧翻幾年嘅。我估唔過機場真㗎即係機場唔會。機場出邊㗎嘛，喺條跑道嗰度啊嘛。分站冇咁耐先知喎，屌呢個分站。有2個站㗎，係啊，一個主站，一個分站㗎。個分站喺嗰個跑道出邊㗎嘛。阿高龍有冇肥咗啊？過嚟食下煲先。好啊。嗰度咪有咯，嗰邊有啊。鬧斷大嘅。你啱我。咁快啲即係真係確已經大你大晒嘢嘅咯喎，都咁樣樣，你唔大嘢粗咪六嘢咯。未夠遠。食晒落。你係你個人做乜嘢啊？你唔去打波波咩？你唔係去打波咩？係啊。你一齊睇啊！即係佢哋打波波幾大？唔該啦，加油先啊！上高喎，而家打波就係要咁樣上波。我真係你問問佢上嗰啲機梯點單上嘅11月份開始上咯。一齊交嘅都幾大咧。你3月份考，你11月上差唔多㗎啦。你等佢早啲去，即係其實你上一班係想令到佢係唔好咁怕生啫嘛。係啊。係嘅咩？係啊。咁以前你同我哋打，你舉手你就避入㗎啦，使乜跑啫？係啊，都唔係佢，都唔係撞嘅，佢一舉手入去。我都想係啊。點啊？去邊啊？而家又。
精準掟我哋玩到，我打埋嗰個瞬間過去。哇！俾啊，我哋唔俾啊。識啊？我有邊個完咗啊？可以一樣。你真係如果你知我，搞到我。